大家好啊！今次我嚟咗廣州啊，相信大家對廣州都好熟悉啦。北京路啊、沙面島啊、永慶坊呢啲熟悉嘅景點，可能大家都唔止去過一次。今次我哋嚟一個唔一樣嘅廣州，你睇我哋今次幾威，住豪宅區，景觀幾開揚，跟住去埋黃沙水產市場嗰度食海鮮，再去一個可以睇到廣州塔嘅地方食晚餐，梗係唔少得要食返一餐粵菜啦。嚟咗呢間，佢話係地道廣州菜，仲要好食又唔貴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就繼續睇落去啦。咁我哋坐大巴啦，喺海珠廣場落車，落咗車之後呢，就去咗呢間東山小廚食午餐啦。首先我哋叫咗個湯，呢個湯叫做黑蒜赤肉燉土雞，你睇材料幾豐富。跟住呢個叫做北海道魷魚蝦乾炒韭菜花，跟住呢個金牌燒鵝半隻，呢碟就係啫啫金不換大腸鮮魷啦。呢個係招牌手爪骨，仲有個蝦醬啫芥蘭。呢個就係黑金蒜花膠扒柚皮。咁呢餐我哋食咗733蚊，咁就8個人分嘅。咁餐廳環境就係咁啦。咁就我哋過咗食飯時間過嚟嘅，所以人就唔多。咁佢都攞咗好多獎噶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就過嚟試下啦。咁食完午餐之後呢，我哋就坐滴滴嚟到我哋要住2晚嘅公寓，呢間叫做1號公館。但係如果大家喺 trip.com 嗰度訂呢，就要打維凡酒店，咁就查到噶啦。我哋今次住38樓，咁就走廊都幾闊落嘅。咁不如大家一齊入去睇下環境先。首先有雪櫃、洗衣機啦，咁仲有一個小小嘅 pantry 咁樣啦。咁樓上呢就有2個房間嘅，咁2個房間嘅大細都差唔多。咁一間房呢就係雙人床嚟嘅，咁都好闊落嘅，3邊落床。咁呢一間呢就可以瞓成4個人都得嘅，有2張大床。咁客廳呢度呢個樓底都好高嘅，同埋好闊落，咁坐喺度都幾舒服嘅。咁講一講呢個公寓，我哋用咗幾多錢啊？其實我哋每人都係俾咗161蚊每一日，但係 book 呢啲房間呢就有個風險，因為佢未必間間都係咁靚嘅。咁第3站我哋就去黃沙水產市場嗰度揀海鮮去加工啦。哇！野生嘅，係唔係嗰啲中嘅？呢啲係超大嘅。啲300係1斤啊，係啊2隻咯，2隻咯，係啊，唔貴即係點啊？係一齊啊，係嘛？一齊嗰個係靚，買啊！留55蚊俾你。 55蚊。嗱，呢啲先係靚嘅，嗰啲唔靚噶，講俾你知。點唔靚啊？呢啲呢啲係越南攞，呢隻係本地浸乾嘅，因為我哋做浸乾嘢係一就呢隻咧就冇咁靚，呢隻真係靚啲。我呢個55蚊嘅喎。 55蚊，係呢啲38， 55啦。再平啲啊！要更零到啊，夠啦嗬。唔係啊，我哋咁你聖子幾錢先？聖子28蚊。 28蚊啊！你可以去隔離萬個。 25蚊係啦。呢個你冇講新雞最蚊，我唔呃你情真係啊！呢個靚女。走咯嗬，唔使太多嗬。喂，點啊？交嚟啦，即係我唔敢俾多嘅，你每樣食啲啊嘛，係嘛？食個味道。要唔要聖子啊？聖子可以一炒啊，豉汁炒好脆啊，28蚊。咁啊，我睇價錢多啲喎。係啊，我哋睇價錢多啲。價錢都優惠俾你啊。優惠即係幾錢啊10蚊雞。 10蚊雞啊！係你可以去人哋問過先翻嚟同我買都得。我唔中意開高價賣開，你開高價人哋下次唔嚟啊嘛。
要一人一隻夠啦，點8隻？ 8隻我送一隻，啱先揼到佢嘅眼。好，你隻送俾我，送兩隻送俾我咯，冇呢啲唔得，一人送一隻咩？即係大細超咯。因為講過算數噶嘛，一定送啊！話講做人講口齒噶，唔係講錢嘅。好啊， 5隻、揀隻靚啲啊！ 7隻、2、4、6、7，嗱9隻。就送多一隻啦，10隻啦。唔係，我係送一隻俾佢，收你8隻嘅錢。好啦。人呢個招牌菜。幾錢先？你攞咪計翻20蚊咯，賣俾你28嘅。 20蚊。扇貝，佢有膏嘅叫話，睇入邊呢個係紅膏，呢個叫做有膏，有啲冇膏嘅唔好食。20蚊雞，一人一隻好啦。平啲啊！鹽貝18，靚女嘅梗係要優惠少少，唔係嘅嘛，10幾蚊你係鹽貝嚟嘅。要唔要？要啦。一人一隻好啦，唔使太多。夠8隻。我大把入邊仲有葱苗。夠啦，我哋 OK 完啦，好嘛？好啊，夠。一齊，按照你嘅1183、1180個新蚊雞唔收，然之後再送個貝俾你哋滾湯。俾你啊，送個貝俾你啊！送個珍珠貝，呢啲貝啱啱喺俄羅斯嗰邊坐飛機過嚟。即係你講啫嘛。呃你做乜嘢？我嚟做咩啊？滾湯啊！滾我哋呢邊冬瓜湯，呢啲原汁原味嘅，非常 beautiful。佢識整嘅啦嘛。係60幾蚊斤，送斤半俾你。呢度有咁送嘅。呢度有根本㗎啦。哦，你以為我咁勁㗎嘛，大佬？做咩有鬼用咩？有冇工㗎嘛？唔知我唔識計喎，我哋。哦，真係少少。喂，送㗎。好，多謝。下次記住啊。多謝。你哋食唔食辣？少辣啦，豉椒咯，豉椒炒聖子王。咩茶都可以啊！呢個蟹咧就鹹蛋黃角，鹹蛋黃角鹹蛋我都想試下。好食，未食過啊？非常 beautiful。呢個花螺就鹽角。好。OK。豉汁炒聖子。得啦，自己。生蠔。蠔汁鮑魚。點解？鹽焗啊，鹽焗花螺呢樣，哇！瀨尿蝦，佢一開咗3，一開3，哇！呢樣鹹蛋黃蝦，蟹啊，鹹蛋黃蟹啊，嗰個咩瀨尿蝦有膏，呢個蟹啊，蟹都有膏啊，哇！好甜，正。東風螺就鹽焗嘅，我試一啦，正常啦。因為鹽焗係有少少鹹咯，但係 OK 嘅。呢個正啊，呢個正啊。咁我哋嚟咗呢間新瑞和海鮮酒家度加工嘅，咁我哋今餐每人食咗200幾蚊，咁就中規中矩啦。咁最後我哋嚟咗呢間餐廳。佢名叫做 JMC， 咁可以一路食住西餐，一路睇住呢個廣州塔咁靚嘅景，咁就不如睇下我哋今餐食咗啲乜嘢啦。咁總結一下呢間餐廳嘅食物質素係幾高嘅，咁但係全露天呢就有啲大風，咁大家要注意一下啦。可以 cap 圖數碼查看路線同埋數碼訂餐位。下集我哋會去食翻啲平民啲嘅嘢啦，咁有雲吞麵啦、腸粉啦、薑汁撞奶，仲有呢碟咁靚嘅葱油雞同埋分蹄。咁希望大家鍾意今集影片嘅內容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